講下 Schoolmine 機點樣入菲林。咁而家手上咧，我有一部 3G。咁啊 Schoolmine 機咧同 M 機咧個分別咧都好大嘅，反而同即係 M2、M3 都一樣，佢有個菲林筒。OK， 咁見到有把鉸剪攞嚟做咩咧？就攞嚟剪菲林嘅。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有個圖畫啦。其實佢都教咗，即係要幾長啊，咁然後就要有個弧度咁樣樣。咁其實要幾長咧？咁你冇理由真係度10cm，其實就同一個機身差唔多咁長就得㗎啦。OK， 咁我哋剪嘅時候咧，要有個弧度㗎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冇個弧度嘅話咧，有時過片咧，如果係即係直角咁樣樣咧，佢有時過片咧，佢夾硬死真係拉斷咗嘅。同 M2、M3 一樣啦。咁你見到兩個頂都喺呢度對住佢，然後咧佢呢度都係有個箭嘴嘅，將條底片讀入去，移翻正佢。慢慢咁，好啦，攝入去，跟住，因為你 Schoolmine 機最大分別就係冇得掀出嚟望下得唔得個底板。其實咧嗰陣時拉卡有個小工具嘅，咁等下我就會擺低嗰個圖片啦，喺呢條片裏邊啦。咁然後你點知得唔得咧？你呢度可以開個 T 快門，咁你就望到條底片入咗去啦。然後喐唔喐 ？OK， 咁過咗啦。OK， 再捲多一張，然後睇有冇喐到，係啦，咁搞掂㗎啦。咁睇下入咗之後咧，有冇喐到啦？咁我哋開咗個 T 快門 ，OK， 然後過片啦。你見到塊片啦，擺得好冇啦，同埋就係有冇嗰啲窿仔走出嚟。如果咧你見到咁樣咧，唔見窿仔成咧平嘅話咧，其實就等於成功㗎啦。咁我哋其實都過到，同埋咧最緊要係咧，你過片嗰陣時有冇手感？因為如果咧你冇拉到嗰條片嘅話咧，你轉嗰陣時係好輕鬆嘅，係啦，咁搞掂。